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日又同大家咧嚟到日之出呢一度食佢哋嘅烏冬麵啦。咁我上一次嚟咧就係啱啱佢哋餐廳咧第一日開張咧，我就嚟到啦。咁佢哋好多嘢咧原來都未準備好，咁所以咧我對佢哋嗰一次嚟食完之後個評價咧就唔係話太過 outstanding。咁佢餐廳嘅負責人咧就話 Jimmy 而家咧開咗幾個月啦。咁樣咧就所有嘢咧就比較暢順一啲啦，個運作咧就暢順好多啦。同埋之前咧好多嗰啲做得唔足嗰啲咧，佢哋而家都改善咗啦。咁所以咧我今次嚟到再試一試，咁啊俾個機會俾佢哋評反，睇下今次嚟到佢哋嘅水準會唔會比之前好好多。位於列治文山黃金商場裏邊，日之出啊係一間咧服務街坊嘅烏冬專門店。記得上一次嚟咧就淨係可以喺呢一部機嗰度落單啦，今次嚟到咧就多咗兩種落單嘅選擇，你仲可以掃咗佢個二維碼，然之後喺手機度落單啦，又或者同服務員落單，方便好多。佢哋嘅 menu 咧亦都重新設計，簡化咗選擇烏冬嘅程序，而且咧而家仲有中文餐單添啦。日之出呢一度既然係用烏冬嚟做主打，咁樣佢哋嘅烏冬咁梗係要有佢哋嘅特色啦。佢哋嘅烏冬係自家製嘅，而呢一部咧愛嚟整烏冬嘅機器咧係由日本入口噶。佢哋做烏冬嘅麵粉搓好之後咧，仲要等幾日發酵，等到啲烏冬更加彈牙，更加有咬感，而令到呢度嘅烏冬嘅水準係好 consistent 咧。呢一部機器就功不可沒啦。咁我今次就試咗佢哋呢個鴨胸湯烏冬，日之出呢度嘅高湯咧係完全冇落味精噶，佢哋個湯咧係一日之前咧已經開始熬噶啦，用咗好多材料，包括係沙甸魚同埋青魚咁樣。我記得上一次嚟咧，佢哋啲湯就唔係好夠熱，今次嚟到改善咗，佢啲湯咧滾熱辣噶，即係好鮮甜，飲完都唔會覺得口渴。鴨胸有輕輕俾火槍燒過嘅香味。鴨肉亦都肥瘦適中，咬感亦都唔錯。主角烏冬麵夠晒彈牙，而粗身嘅烏冬索晒啲高湯非常之好味啊！烏冬麵嘅份量明顯地比我第一次嚟嘅時候係多咗好多噶。呢一碗係豬肉炸醬烏冬，佢呢一款烏冬就係冇湯噶。佢啲料包括有啲免治豬肉啦，有一隻溫泉流心嘅雞蛋。仲有啲紫菜、青豆、青瓜撈埋一齊食。佢呢個炸醬烏冬我中意佢真係唔係話好鹹啊。食完之後唔會覺得漏噶。跟住落嚟，我又試咗佢哋呢個咖喱炸豬扒飯，咖喱汁好香濃唔會話好似水汪汪咁樣。辣嘅程度亦都係啱啱好。炸豬扒外邊浸皮非常之脆啊，而豬扒本身亦都係好腍噶。而個米飯有咬感，同啲咖喱汁撈埋一齊食簡直就係配啊！上一次嚟食嘅時候佢哋嘅天婦羅嗰個脆漿唔係好夠脆，今次嚟到佢個問題改善咗啦。佢今次嘅天婦羅脆漿好香脆可口啊！其實烏冬麵喺日本係一啲 comfort food 啊，即係好似華人我哋講緊嘅啲雲吞麵咁樣。有陣時想食翻啲輕強啲嘅晏晝。又或者放工放學之後攰賴賴又唔想煮飯，咁樣你可以嚟到日之出呢度簡簡單單食翻碗舒舒服服嘅烏冬麵。今餐嘅飯盒感就係日之出呢度真係改善咗好多，之前做得冇咁好嗰啲而家都改善咗啦。咁佢而家上次嚟啲湯唔夠熱，而家啲湯都係滾熱辣噶啦。咁同埋佢個烏冬麵亦都係改良咗，咁更加有咬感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嗰個 tempura 原本我上次嚟唔夠脆，而家就改良咗，亦都變咗好脆啦嚇。咁佢嗰個湯即係亦都好香啦，好和味啦。咁所以 overall 嚟講我覺得有進步係要讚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嚟應該試一下。咁今次係我覺得好滿意嘅。